西樵山，舊年嚟咗，舊年嚟過嘅。我哋今日唔坐車行路喎，鍛鍊下啦。都幾鬼耐冇嚟行噶啦，其實前幾年就肯啲，幾乎每個禮拜，甚至有時連續幾日都喺度行。挨晚嘅時候，重溫一下啲路線。老牛尋舊路，我哋今日行呢條路線，呢度有啲挑戰嘅，景區會更加原始啲。習慣咗行呢條路㗎，以前同埋公司啲同事都係咁噶啦。碧玉洞幾年㗎啦，關咗，山泥傾瀉，景區暫時關閉，仲係關閉喎，食咗個閉門羹，冇辦法。仲諗住重溫啲以前啲路線先，都冇機會，只有行啲主流嘅路啦，行翻啲大路啦出嚟。人氣都不缺㗎，咁鬼好天氣，20零度，陰天，啊正啊真係！我哋選擇步行，都好多人選擇啊步行。嗱呢啲咧就選擇搭車啦。我哋就當係鍛鍊下身體，所以咧就行下，睇下點樣選擇啦。主路就遠啲，就舒服啲。行樓梯咧就有少少挑戰，慢慢嚟就近好多，叫做 short cut， 即係近啲噶啦。咁啊睇下點啊啦。呢邊條路係主路嚟嘅，可以行車。行人咧都平啲咯，呢度就陡啲。所謂百步梯就係呢度啦。最後我哋都係選擇咗行呢度，挑戰呢度百步梯。上啊！好快就上到嚟個亭嗰度啦，都有啲心跳嘅喎，120幾嘅喎，有啲運動量喎。係咪上到嚟小歇啦？可以喺上邊嗰度休息，仲快過我好多啊！哇，有大峽過喺度。哦，Caterpillar。上到嚟半山亭，叫做係都幾表現幾好噶啦，小朋友。哇，人氣真係好犀利啊！人氣。可以攞水飲，可以休息，或者可以睇下景啊！哦，睇到下邊城區，呢個位就係下邊關咗好耐嗰個碧玉洞嘅出口。哇！見到個觀音咯喎，天湖公園呢度係落雨杉嘅打卡嘅地方喎。落葉嘅時候就好睇噶啦，呢度個景好靚噶。本嚟我哋行下天湖邊嘅一啲小道，咁啊嘆下咖啡啦。嗰邊係舞獅個位，跑一圈啊，好似1公里到嘅啫，1點幾定幾多公里咧？當時冇乜計數嘅。跑到攰咪停咯，幾開揚㗎呢個。